我係二總嘅司徒，咁今日咧想同大家 sharing 下，分享下呢幾年嚟咧，我就玩呢個 bass 嘅心得。OK， 咁首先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，就係我手上呢支啊，呢支就係Stingray Special 4。咁啊，大家相信玩音樂嘅朋友都知道 Music Man 嘅 bass 係的確係好正嘅。咁我手上呢把咧就係因為係 Special 4，即係 Double H 咧，咁佢又有double humbucker嘅，咁樣就對我嚟玩 rock 嚟講，就個聲音就非常之實在啦。咁當然啦，有把好嘅 bass 咧，咁啊當然需要就係一個好嘅音箱，即係講 amp。咁樣好多時候，我哋圈中嘅所有玩 drum 吉他啲朋友咧，大家都係一致公認，即係覺得 GK 咧佢係非常之特別嘅一個音箱，即係一個 amp 咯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大部分嘅 amp 喺市面上咧都係無論你有幾好嘅效果器，或者你支手上支嘢幾勁都好咧，通常你插咗入去咧，佢都係好靚。但係咧好多時候佢太過注重個音箱嘅 character，即係講可能將你自己嘅音效發揮唔到100%出嚟。就比如話有啲音箱，我哋嘅吉他入咗去之後咧，個聲音出嚟係會變成嗰個音箱嘅 signature。咁咧 GK 咧同Music Man Stingray 咧，真係對我嚟講係絕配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可以100%地將我需要嘅聲咧係完全係可以呈現出嚟嘅。所以喺呢幾年間咧，即係近呢5年入邊咧，我開始擁有咗呢一把Stingray Special 4之後咧，咁亦都擁有咗 GK 呢個 amp 咧，就對我嚟講表演又好，或者係錄音都好。我諗如果大家有留意我近排我哋嘅音樂咧，就會聽到我所錄嘅 bass 嘅 tone 咧都係唔一樣嘅。所有包括我哋作品啦，或者有啲時候喺我哋嘅演出上啦，大家都會聽到。所以係啦，喺度分享少少俾大家，咁就俾啲聲大家聽下啦。呢個咧就係完全係冇任何嘅音響嘅效果器，就係我哋嘅 bass 嘅 amp 嘅最直接嘅聲啫。聽唔聽到啊？係咪好實啊？好正嘅聲。比如話我要有少少 overdrive 嘅聲。係咪好正咩？多謝大家。